Hello，大家好。今日咧就9月4號咧，就好歡迎大家咧嚟到咧就係一個溫哥華嘅植物公園裏邊有個舉行咗一個盆景嘅展覽同埋講座嘅。咁亦都好歡迎大家咧就嚟到啊！今日個天氣雖然有少少煙霧，即係嗰啲山火煙霧嘅影響，有啲蒙蒙地，但係成個過程嘅氣温啊同都幾好嘅。咁正話我入去參觀啦，睇到好多人嘅參與。咁亦都好多人咧，就係期待有一個蘭花嘅專家喺度有個講座嘅。咁今次咧就係好應邀嚟呢度咧，就係好多謝阿 Rocky 啦，邀請我過嚟參觀。我第一次就嚟到呢度參觀佢哋嗰個講座同埋個展覽啦嚇。咁我睇到個個都係非常之有興趣做盆栽嘅朋友喺度出現嘅。咁我自己本身咧，我都好中意盆景嘅。咁呢個由細到大嘅原因啦。嗰時跟父親，我知道佢都好中意盆景啦。咁由細到大都睇到佢喺度做嘅金魚缸或者石山仲有嗰啲樹仔頭以前好中意睇到嘅嗰啲茶樹頭同埋有啲盆景嘅製造。咁今次嚟到咧，亦都知道佢哋好多朋友咧，就係交流下佢哋嘅意見啦。同埋仲有好多獎品茶點係招呼大家嘅。咁希望咧大家多啲關注下呢個組織，即係呢個係植物盆栽嘅一個會啊。咁希望到時候同啲聯絡人或者採訪下佢，了解多啲咁多，多啲參與下。其實係一個係好好嘅一個心生嚟嘅。就我自己本身中意攝影，但係亦都好中意盆栽同埋畫畫嘅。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嘅興趣啦嚇。咁喺度今日咧就報道到而家，就希望咧就喺嚟年參與，同埋佢有佢嘅電話號碼啦，仲有入埋佢哋嘅 website 去瀏覽嘅。好多謝大家。